Hello，大家好，我係陳定邦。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嗰啲旺財嘅方法嘅，即係尤其是喺風水上，我哋點樣可以旺財啦。咁又係會分呢個心態篇啦、擺陣篇啦，同埋行動篇嘅。咁所以大家記得要留意睇到最後啦。好，首先咧我就要講下咧，喺擺陣之前，咁其實咧點樣先至會養成一個叫揾錢嘅 mindset 咧，即係你個腦啊，一定要 train 咗你嘅潛意識咧，係要成日中意揾錢先。首先第一件事，你一定要中意錢。嗱，我覺得係好點講咧？我哋中國人咧，即係華人啊，即係華人咧係好得意嘅。佢哋成日會覺得咧錢係好似哎呀唔好意思嘅，即係唔好意思開口問人攞啊，即係或者係覺得錢係一樣好罪惡感嘅嘢。但係我覺得咧呢個觀念咧係非常之錯嘅。我覺得首先咧錢咧你要愛上咗佢先，即係你必須要承認。咁我諗大家睇得呢條片嘅，你都係中意錢，咁你先會睇㗎啦，係咪先？咁財富咧，我覺得咧係絕對唔係一個罪惡之源啦嚇。你一覺得佢係咁樣嘅話咧，錢咧係絕對唔會流到你身邊嘅。呢個亦都係吸引力法則嘅其中一樣嘢。咁所以今日只不過係簡單咁樣去解錢同你諗嘅嘢嗰個 correlation 啦，即係嗰個連帶關係啦。首先你要中意佢，即係財富啊，唔好淨係話錢唔錢呢個問題啦嚇。財富你要中意佢先，因為有財富嘅咁好多嘢你都會方便好多，同埋容易係會自由好多啦。即係可能你都會做到一啲你想做嘅事情，係咪？亦都可以幫到你解決好多唔同嘅問題。所以第一樣嘢，記住你一定係必須要承認你係中意財富呢一樣嘢。你一覺得佢，哎呀冇嘅，呢個世界我係唔需要錢我都生活到嘅，即係唔好成日講錢啦，即係當你個心態咧每次都喺度咁樣 loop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錯晒嘅。咁所以咧，你一定係要嗰個 mindset， 你一定係要必須要承認係我由心底裏邊係啊，我都幾中意財富，而唔怕去承認呢件事。當然啦，我都係承認嘅，即係財富唔係樣樣嘢都買到，但係我覺得你都會想旺財噶嘛。咁所以咧，你要覺得呢一樣嘢係理所當然先得咯，即係記住一句嘢。第二樣嘢咧就係財富，你一定要係即係除咗你中意佢之外啦，即係中意佢之外咧，咁你一定係會即係你開始中意佢嘅時候，你自然咧你會諗好多方法去點樣去揾更加多嘅錢。咁同埋咧錢咧係好得意嘅，即係咧財富基本上即係一個 energy， 即係一種能量嚟嘅，你睇唔到。但係其實咧，佢呈現咗喺張銀紙嗰度，即係一張銀紙。咁其實佢話係10蚊紙啦，咁即係個 value。咁其實本身係我哋呢啲人類啊，話俾你聽啊，呢張10蚊紙係值10蚊，咁啊呢張50蚊紙值50蚊，500蚊值500蚊。咁其實咧係一個 exchange of value，即係喺一個叫價值嘅交換咁解啫嘛。咁所以咧，你想要有財富喺心態上邊咧，同埋你個人咧，你就要變成一個有價值的人。即係我覺得咧，你冇呢個價值嘅話咧，咁其實咧財富係根本係唔會飛嚟你身邊嘅。即係有好多人咧，佢成日係喺一個 loop 嗰度，我究竟要點樣去揾錢？咁即係我要點樣去揾錢？諗啲方法，我應該買啲乜嘢嘢咁樣？其實錯晒嘅。你應該要諗下，究竟你 provide 到乜嘢嘅 value， 即係乜嘢嘅價值俾人先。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能夠解決到最多問題嘅，譬如可能係一啲創業家啦，即係或者係發明家啦。佢哋咪賺最多錢咯，因為點解咧？佢哋創造到一啲巨大嘅價值出嚟嘛。你嘅財富咁其實咧有一啲前輩，即係我又好慶幸啦嚇，由細到大有好多嘅前輩咧，嗰啲1億聲身家嗰啲前輩咧就教我細侄，即係佢叫我細侄啦。話你想要賺錢嘅，其實你唔好諗乜嘢方法先，即係你唔好諗係點樣去賺錢。我係咪應該要買啲乜嘢嘢，同埋應該係咪有冇運之前咧？即係你去諗，咁我有冇運之前，你係應該要諗下，我究竟點樣去創造最大價值。即係哪怕你係一個學生哥，即係或者你係一個叫打工仔，或者甚至乎你依家創緊業嘅，諗下究竟你有啲乜嘢能力去幫人哋解決問題？即係你係為呢個，譬如可能係講得再大啲，可能你為呢個社會啦、人類啦，可以解決到啲咩問題啦？或者我就諗得比較簡單啲啊！我每次我見客，我只會喺個客嘅角度去諗，我點樣解決呢個客嘅問題？咁呢啲咪我帶俾個客嘅 value 咯。咁而 in return 即係咧。調翻轉，佢哋亦都會接受我俾呢個錢財，即係呢個價錢我去交換，即係好似一個等價交換咁樣。我俾呢個 service 你俾呢個錢我。咁所以咧喺心態上邊，我覺得大家要諗一諗，究竟你有啲乜嘢價值可以創造到出嚟，而唔係一味淨係諗
咩方法啊，咩成啊，即係我覺得咧喺你諗方法之前，你要諗下究竟你 provide 到啲乜嘢嘅 value 咯。咁然之後咧，另外心態上面咧，第三樣嘢，你如果你永遠都仲喺度呻，我依家冇運啦，我冇錢啦，啲錢係唉算啦，我都係睇住你賺錢算啦，我冇噶啦，即係咩食幾多著幾多整定嗰啲，咁我可以話俾你聽，你整定你都係窮噶啦。咁所以咧就你一定係要唔接受現實啦，聽清楚係我同其他命理師咧有少少唔同嘅，係唔接受現實，亦都唔好，即係我係比較少有嗰啲係推翻命定論嘅一啲命理師。即係當然啦，有啲命理師咧係會同你講食幾多著幾多係整定嘅，某程度上係啱，但係我係唔相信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後天努力咧係遠遠比呢個命定論即係整定嘅 destiny 啦，即係你嘅命運咧係更加重要嘅。古語有話啦，就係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五讀書六名七相八敬神九交貴人十養生。所以咧，你會發覺咧喺3之後，即係4到10咧，其實係後天嘅嘢嚟嘅，即係可能你又要去識多啲朋友啦，跟住然之後你又要係有自己嘅名氣啦，跟住然之後咧又要交朋友，又要交貴人，跟住然之後又要敬神明咁，好多樣嘅其他嘅嘢咧，係組成一個整你嗰個命運嘅，而唔係淨係你一生出嚟你個八字係咁，即係你個命盤係咁樣咁，跟住我接受命運啦。咁如果你接受命運嘅話，咁因為咧點解我係唔相信命定論嘅嘢咧？已經曾經試過好多次，即係譬如有啲人咧係睇個命盤去財富係應該好多嘅，即係去到係億聲嘅啫咁嘅財富嘅命盤啦。咁佢日日淨係坐喺屋企，咁你覺得佢會有財富咩？我唔覺得會咯。咁第二樣嘢就係即係好睇你嗰個 action 咧，一陣間我哋都會講下 action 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財富嘅比例咧，其實係同你嘅思想係有掛鈎嘅。因為點解咧？我又係睇過幾千個呢啲客啦，即係我得出嚟嘅結論就係有啲人咧，我話喂唔係喎，你依家入咗個運，其實你嘅財運幾唔錯喎，但係咧佢冇乜志氣。咩叫冇乜志氣咧？即係佢嘅思想咧就係停留喺可能佢嘅圈子同埋佢嘅家庭影響啦。佢覺得可能係我依家揾譬如可能2萬蚊工，我已經覺得係自己好有錢啦。咁你行財運嘅時候，你咪容易會達標，即係可能你會揾到3萬蚊添，即係會比你本身預期中咧係會更加有錢嘅，即係可能你已經突破咗嗰個界限啦。咁其實咧，如果你有冇諗過，假設嗰個人佢係唔 settle，即係我覺得2萬蚊都唔夠，我要20萬，可能我要200萬。可能你諗得大啲咧，其實係你慢慢你會打出嗰個框框，即係呢啲叫自我限制。你覺得2萬對於你嚟講已經係好有的話，咁2萬咁你咪好有咯。咁你完全行財運嘅時候，你會達到嘅喎。但係如果咧你 break 咗呢個 limit，你覺得可能係200萬先夠，你先唔好理係你達唔達到呢個目標。但係其實咧，你起碼唔會將自己封咗頂啊！明唔明個意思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簡單講完呢個心態篇，即係遲啲我會再講下咩吸引力法則嗰啲，我哋會分開幾集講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可以講下擺陣篇咯。擺陣篇咧，咁其實咧旺財嘅風水物品咧係有幾樣嘢嘅。咁今日就列唔晒啦，即係我係用最常用嗰幾樣先啦。咁首先咧有呢個白玉串啦，白玉串。我話點解白玉串咧為旺財嘅風水用品咧？既係可以旺財，其實同時間都可以化煞添嘅。好啦，白玉串咧，因為記唔記得我哋依家係咩嘅元運咧？咁有睇過我之前嘅影片嘅咧，咁可以知道我哋依家就係下元白運啦。下元白運咧，咁就係8白星，就係最大嗰粒財星。咁又有8粒嘅白色嘅玉石咧，咁所以就係旺到呢個8白財星啦。咁所以點解係有8又係白色又係玉？因為咧8白咧係屬土嘅。咁所以咧就係用土屬性嘅嘢，而又有8粒白色嘅，咁咪可以旺到財咯。咁我哋今年我哋應該放喺咩位咧？今年就係放喺正西邊啦。正西邊放8粒白色玉石就可以旺財啦，就係掛喺度就得，即係其實好方便嘅。OK， 咁然之後就蟾蜍啦，即係呢個叫三腳蟾蜍。咁相傳咧，三腳蟾蜍咧有好多人咧都問我，究竟呢個蟾蜍咧係應該向外啊，定係向住自己啦，即係向出面定向自己咧？嗱，有兩個説法嘅。有一派嘅説法咧，就話向外咧係擔人哋啲錢，即係擔人啲錢。咁向內咧就係套錢俾自己。咁呢個咧，我由細到大咧，我已經印證好多次咧，就係我發覺咧係應該要向自己嘅。尤其是咧，假設蟾蜍嘅嘴。佢係有錢嘅，有錢的話咧係應該向自己；冇錢嘅咧
係可以向出邊，冇錢可以向出邊。咁有啲人咧已經係古怪到一陣間咧就話咧白天咧我哋向外，咁咧夜晚咧我哋向翻內。咁我覺得唔使咁麻煩嘅，即係一嘢就向自己就 OK 噶啦。即係呢個就唔使咁麻煩嘅。當然啦，我都係嗰句，國家有國家嘅説法，但係我自己用開咧就係擔住錢嘅，我就直接向自己套財，即係套財俾自己咁就 OK 噶啦，即係唔使咁複雜。咁我通常咧就係點解要用紅色嘅蟾蜍咧？因為紅色咧就係屬火啦。咁蟾蜍咧亦都係套錢俾即係財富俾自己嘅象徵啦。咁我哋會放喺邊度咧？通常咧就要用火嘅地方，即係例如又係八白嘅地方啦，即係今年嘅正西邊啦，同埋呢個嘅東北邊。咁我哋都係要放火嘅嘢。咁我哋放一隻，即係一隻大大隻咁樣啦。咁向住自己瞓嘅位，由正西邊向住自己瞓嘅位。咁譬如好似呢一度，我可以俾個例子大家咧。呢一度係西邊，咁我可以放蟾蜍咧，就喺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個位啦。咁我放蟾蜍，跟住然之後咧，譬如你間房喺度啦，即係你個睡房喺度咧，咁蟾蜍咧就可以喺呢度個口向住呢間房，就向住呢間房咁樣啦。即係蟾蜍嘅角度咧，就應該咁樣九隻向住自己間房咁樣咯，咁就可以係旺到財啦。因為有時咧，譬如西邊你咁啱係即係唔係你自己瞓嗰間房啦，即係或者你用唔到嘅，咁你咪要借助蟾蜍嘅力量去套翻錢俾你咯。即係呢個咧係一個比較直接嘅方法去套財俾自己。咁譬如辦公室裏邊咧都可以咁樣去做嘅。咁唯獨是咧蟾蜍，咁當然啦，我哋係唔會放廁所啦，亦都唔會放廚房嘅，即係。蟾蜍就最好係放一啲譬如客廳啊，咁當然啦，你放喺自己房嘅都係冇問題嘅，不過可能唔會放咁多咯，即係可能係放一隻咁咯。但係我自己本人咧，譬如有啲人嘅屋啦，佢自己比較大啲嘅，可能地方比較大啲嘅，咁我就覺得不妨係試下放9隻紅色嘅蟾蜍咯，因為9嘅數目咧就係屬火嘅，9嘅數目就屬火啦。咁9隻紅色咪真係火好旺嘅蟾蜍生旺你個財位，然之後就套錢俾你。咁所以係非常之 work 嘅呢一個方法。第三個方法咧就係吸水象。咁吸水象咧就有幾個方法去放嘅。首先係放一啲係開鋪嘅人啦，即係可能係有 reception 啦，即係喺呢個收銀處啊、接待處啊，即係可能係要見下客嘅嗰啲位置啦，即係或者商鋪啦。咁我有時我都會送吸水象俾人嘅。不過好邪嘅，送吸水象俾人咧，唔知點解咧，次次送親俾人咧。都會個象鼻就唔知點解咧就會爛咗啊！即係或者嗰啲客你自己都係會整爛，佢哋就要自己揾錢再買過嘅，好奇怪嘅，係啊，即係要自己買先旺財啦，證明呢一樣嘢。好啦，咁吸水象咧講完一番廢話之後咧，我設計嘅吸水象咧就一隻向下就係吸，一隻向上就係套翻財俾自己，即係會噴翻錢俾自己嘅。咁你會發覺咧呢一個設計咧就係我親手設計㗎啦嚇，係用琉璃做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有個水兜，咁我哋就真係會有水俾佢飲咁樣嘅，即係俾水去吸。咁而且下邊係用金色啦，金色咧就係吸金嘅咁解嚇。咁然之後咧呢隻吸，呢隻就放翻俾自己。咁好多人咧會問有冇分呢個左右咧？咁其實咧就理論上係冇嘅，不過但係傳統咧吸水象咧最好就係佢個尾咧，即係佢個 pat pat 個位就兩條尾。一個都係向外咁樣噶嘛，就最好係呈一個中國嘅八字，即係中國嘅八字，即係你調翻轉咪唔係八字咯，係咪？咁呢度咁樣係個八字咯，八係咪？咁我哋就咁樣放係最好嘅。咁通常咧吸水象我哋應該放喺邊度咧？咁財位就梗係最好啦，即係今年嘅財位就係喺呢個正西邊啦，即係或者係偏財位啦，東北邊啦。咁如果唔得嘅話，一般咧對住主要氣口咧，其實都係可以嘅。但係我都係嗰句啦，即係你最好你唔係好 sure 嘅時候，你就問翻你專業嘅風水師。咁好多時就收銀機一啲 reception 嘅位咧，我見有好多嘅商業嘅用途咧，佢哋就咁放，咁基本上都帶嚟一個幾好嘅效果嘅。即係譬如我呢一度就係一個收銀嘅位置。咁然之後啲客人每次都要嚟呢一度俾錢我咧，正個吸水象咧對住嗰堆嘅客人咧係一個非常之嘅奇效嘅，即係永遠都係好嘅，即係我未試過見到係唔好嘅效果。咁所以吸水象係非常之好嘅。咁同埋咧有啲人咧會發覺咧，哇啲水好似入得好快咁樣，咁梗係啦，即係科學角度呢叫蒸發。咁玄學角度就係佢真係幫你吸緊啲水。咁所以咧其實就你可以留意下佢係咪吸水吸得好快咯。
咁然之後咧就吸水像咧，通常亦都可以對海啦、對水啦，即係對住一啲水啦。如果你知道埋個方位，即係譬如你想吸任何嘅嘢，譬如你想吸名氣嘅，咁我哋喺文昌位度放吸水像都係可以吸到名氣嘅。咁譬如嗰個人佢係想旺呢個姻緣嘅，咁可能係會旺到姻緣咁樣添嘅，即係幫你吸嗰樣嘢翻嚟咯。但係我就覺得最 work 嘅，即係最有效，都係一定喺呢個財位正西邊。咁如果你唔即係流年財位就係正西邊啦。咁如果喺屋企裏邊一個叫大財位啦，即係亦都有一個叫本局財位嘅，不過呢個要風水師去幫你判斷。咁佢亦都可以會建議你喺嗰度放吸水像咯。咁通常咧你要記住，像咧就唔會同其他兇猛嘅動物一齊放嘅，即係例如可能吸水像，跟住你隔離又放大隻獅子咁樣先算啦。或者有好多刀刀劍劍咧，咁係唔應該嘅，係啦。咁因為象咧係一啲好純良嘅動物啦，咁所以我哋唔會同呢啲好兇猛嘅野獸一齊嘅。咁所以就吸水像係一個好嘅法寶啦。咁然之後咧，仲有就係寶箱。咁擺陣又點少得呢個寶箱咧？首先我哋就要用呢個萬年曆去查出你自己嘅八字先。好啦，咁呢個八字咧就譬如假設有個人去1984年2月初1，即係西歷3月3號啦，咁佢出世啦。咁我哋咧又係要好似文昌位咁樣，我哋要揾嗰個日啊，呢個係年月日時，我哋揾個日嘅天干，咁即係丙啦，丙申即係丙啦，丙。咁然之後，當我哋得出呢一個嘅答案之後，我哋就會話俾你聽，究竟你喺邊個位放寶箱？睇翻呢一個表，呢個表咧，阿丙究竟係放喺乜嘢方位嗰度咧？就係正南邊嘅，因為丙同丁咧，我哋都係放喺正南邊。咁大家揾到嗰個日柱，即係我哋嗰個日干之後咧，我哋睇翻對應呢個表，我哋應該放呢個寶箱喺東南西北中嘅邊一忽位置。咁然之後咧，就到最後咧，即係假設佢係應該要放西邊咁樣先算啦，即係我哋又睇翻呢個平面圖咯。佢要放西邊嘅話，咁我哋係個寶箱可以放喺呢度西邊嘅其中一個位置咁就得噶啦。咁記住咧，放寶箱嘅位咧嘅附近最好就係要乾淨整潔，即係乾淨整潔係非常之重要嘅。我係好強調呢一樣嘢嘅，即係風水上邊。咁寶箱裡面啦，我哋應該要放啲乜嘢嘢咧？首先，你個寶箱咧就係唔係要一般嘅寶箱咧，即係個外形咧，唔該你自己都要中意佢先，即係你一定要喜歡上佢先。第二樣嘢咧，寶箱裏邊多數我就會放一張願望紙，就係頭先我教你哋大家心態篇嗰啲願望，你可以寫上去。咁好多時咧就係我都會叫人哋咧寫到係好似已經發生咗咁就得噶啦。即係咩叫已經發生咗？即係譬如2021年我要賺1000萬，唔好咁樣話我要，即係2021年我成功賺了1000萬，即係你咁樣寫咧，咁其實係會個力量強好多。呢個係一個自我預告。你記住一個自我預告咧，其實咧係會入咗你個腦海。當你 repeat 得耐嘅時候咧，入咗個腦嘅時候，你嘅腦咧就自然幫你揾方法去達到呢個目標噶啦。然之後除咗呢個目標紙、願望紙之外，我每年都會更新嘅。咁然之後咧就入邊咧就放錢啦，即係你想賺嗰個國家嘅錢咧，就1毫紙到1000蚊紙咧，即係當然啦，香港咧咁我呢度咧會發覺咧係放咗呢個1毫紙啦、2毫紙、5毫紙、1蚊、2蚊、5蚊、10蚊、20蚊、50蚊，即係到1000蚊，我哋全部放晒嘅。咁係一隻即係一張都不漏啦。咁我哋放晒成 set。咁譬如你係想賺美金啦，或者係人民幣啦，各樣嘢係冇問題嘅。同樣放晒成 set 嘅銀紙落去呢個寶箱，咁就多數咧，你會發覺咧係鋪到8分滿就得噶啦，即係7-8分滿就得噶啦。因為點解咧？有啲人可能係會哇，唔係越滿越好咧？錯，因為咧越滿咧物極必反，即係譬如好似啲水喺呢個，即係呢個係一個杯啦，啲水咧去到滿嘅會點啊？會瀉噶嘛。咁你瀉咗嘅時候，你咪又係要倒咗佢先 refill 到啲新嘅錢咯。所以時常 keep 住係8分滿咧、7分滿咧，你先可以有新嘅嘢再擺落去嘅，係啦，你有啲空間俾佢去上升，俾佢去 grow 啊，即係俾佢生長啊，咁所以呢個好重要嘅。咁呢一度咁就係啦，放錢啦，咁就譬如再底下咧，咁你可以咧再放其他嘅銀紙都 OK 嘅，係啦。咁我就中意係呢個寶箱啦，乾乾淨淨咁樣成個連埋個願望紙。啊，記住咧，好多時咧教多大家一個方法咧，你讀你嘅願望嘅時候啦嚇。你唔該幻想埋個情景，
跟住然之後先放落去，幻想埋個情景。咁點樣幻想埋個情景咧？就係、你可能第一次讀嘅時候，大大聲讀一次啊！我成功賺取1000萬。咁跟住然之後咧，你喺個腦度 run 一次，跟住然之後啊個景象原來係咁嘅喎，原來賺咗1000萬個心情係咁樣嘅喎。OK， 跟住然之後你先放落去。咁我包你咧就會見到一啲好奇蹟嘅事情會發生。好，到最後咧就係呢個行動篇啦。咁行動篇咧又比較簡單啲。放咗風水物件啦，咁跟住然之後有埋心態啦。咁如果你欠缺行動嘅，係你都唔會有任何嘅事情發生嘅喎。咁哪怕你係譬如如果你係一個 sales，咁你咪約多啲嘅客人出嚟見咯。即係你唔使驚啲人係咪拒絕你啊，定係點樣嘅？總之大量嘅行動就會有大量嘅結果。因為咧，你會發覺咧，當你做完呢啲嘢啦，你會發覺有好多共時性嘅巧合啦，即係英文就叫 synchronicity 啊，即係好似好多嘢。咁巧合，又唔知邊個又會揾咗我，跟住又成就咗一個生意，即係或者係唔知邊個又揾咗我，又介紹到一份筍工俾我，即係類似會有好多咁嘅嘢咧，就會發生啦。咁所以咧，你要記住咧，你要旺財咧，就心態咧，就係你要有個正面思想咧，覺得自己係一定會賺到錢。咁同埋咧，就唔好將自己個 limit 封頂啦。第二步，放晒呢個風水用品啦，即係擺陣。第三步，行動係咁出去見人，係咁出去講下嚟緊，我想咁樣做，我係有個咁嘅目標，咁 share 下俾人聽。咁我可以寫包單，即係你好快你會見到個效果，原來係咁多人願意去幫你啦，跟住去幫你達成呢個目標啦。咁跟住然之後咧，你自己亦都會好似一種自我感覺良好嘅狀態咧，係非常之正嘅。即係你記住呢個唔係貶你嘅，即係自我感覺良好咧係應該嘅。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仲要撳埋個啷啷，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㗎喇。